跟住成日俾人啲即係俾啲朋友邀請我去佢哋嗰啲生日會啊，但係咧我就從來冇生日會嘅。生日通常咧，但我唔係話我嫌棄同我屋企人食飯，我好開心嘅同我屋企人食飯。但係我有時會羨慕其他啲小朋友，佢可以搞一個嗰啲麥當勞生日 party， 跟住勁多人去，跟住有紛紛樂園餐，跟住我從來都冇呢個 experience。跟住我頭先彈到一半，我突然之間喺度諗，咦，今日咪係我嘅生日會咯！哇！突然之間令到我發現，喂，我呢個勁過麥當勞嗰啲生日會好多喎！原來上天並唔係唔俾一個生日會俾我啊！原來佢係等緊有一日，我可以企喺啟德呢一度，有4萬人同我一齊過生日。多謝你哋啊！諗到呢度，諗下，唔小心啱啱就唱多咗一段啦。哇！但係一諗到呢一樣嘢，我依家心入邊非常之開心，充滿住愛，亦都好適合送俾你哋以下落嚟呢一首歌，因為呢一首歌都係一首充滿愛嘅歌。無論你嘅人生有幾多風浪，只要你充滿住愛，你就可以勇往直前。送俾你哋《路人與海》。